好，感謝主，感謝主咧，即係可以係繼續去有機會去分享神嘅話語啦。咁今日咧去分享神嘅話語有個題目嘅，就係叫做全心謙卑咁樣。咁我哋好想用路加福音啦，第14章7至到14節咧，去同大家去分享。不過喺分享之先呢，不如我哋都作一個禱告啊。好，主爸爸，多謝你，多謝你真係俾我哋可以去聽主你嘅話語。係因為耶穌你嘅比喻，你嘅話語實在美好。因為你嘅話語，你去建立我哋嘅生命。亦有求主你今日喺呢個時間裏邊，你將主你嘅説話透過孩子嗰個嘅分享，求主你去恩膏，亦都求主你真係讓我都謙卑，讓我哋去謙卑去分享，亦都謙卑去領受主你嘅帶領，你嘅話語。主啊，讚美你，願榮耀歸俾你。我哋禱告奉主名求。Amen， 感謝主。咁咧，我頭先Elton 牧師咧，咪分享佢19年前結婚係嘛？係啦，係啦。咁我又講翻我記得嘅。咁我17年前結婚咁樣，我即刻諗嘅頭先係啦。咁係啦，咁樣計翻咁嘅時候咧，想講咩咧？咁其實大家有冇有大家如果在座咧弟兄姊妹你過往結婚咧有冇擺酒咁樣？有嘅係咪啊？係啊。咁我諗翻咧，我結婚嘅時候咧擺酒咧，其中一個好大好叫做好傷腦筋嘅地方咧，就係我要諗下邊個坐邊度啊，係咪？即係主家席就容易啲理解啦，係咪？但係主家席都好複雜噶嘛，你咁多親戚朋友係咪？跟住你又有朋友，跟住咧即係叫做外父外母又有佢嘅咩啊？有佢嘅親戚噶嘛？哇！你點樣擺邊個位？或者我阿爸阿媽又有哇！即係好傷腦筋啊！咁所以咧，我想可以顯示下一張，大家咧去到婚宴或者可能過往啦，你去結婚你過往結婚係啦，啱啊！你過往結婚嘅時候咧，即係記唔記得你去婚宴嘅時候你有冇得揀位坐嘅？首先第一樣嘢冇嘅，應該係個主人家咩啊？編咗你坐邊度就坐邊度啊，係咪？或者調翻轉就係，如果你作為主人家呢，你要去編排呢一個座位，其實都幾困難嘅咁樣，係啦。即係我想我記得有一個畫面呢，就唔係我個婚禮啦，當然係啦。即係我嗰時即係以前教會呢，都會有好多要幫手去籌辦呢啲婚禮啊，咁啊坐位啊，咁你又要做招待咁樣嚇，你坐呢度，你坐呢度咁樣係咪？即係有晒個 list 咁樣。咁我記得有一個畫面我都好深刻嘅，嗰個畫面就係呢，即係有一圍呢嘅親戚呢。即係我當日就你去坐呢度啊，咁啊坐下突然間，咦點解呢圍冇乜人嘅咁樣？跟住隔離嗰圍咧，哇又堆到咧滿晒人咁樣，就係因為嗰啲親戚，喂我有個 friend 喎，我都好熟嘅喎，你做咩無端端你又偏我呢度？我應該同佢一齊坐噶嘛？哇咁點知咧嗰圍12人就應該得翻9個10個咁樣，另外嗰圍啊哇即係逼到咧可能14、15人咁樣逼埋一齊咁樣，即係我會去諗翻，其實喺一個婚宴裏邊，如果作為一個主人家邀請咗你咩啊？坐邊個位就應該就坐嗰個位啦，係咪？如果你咧明係坐嗰個偏咗你嗰個位，你又唔係坐嗰個位咧，其實就會有好多即係如果人哋又要你行翻轉頭啊，其實就好尷尬咁樣。咁其實今日咧，啱啱頭先話路加福音呢一個嘅比喻，其實耶穌曾經都講過一個類似嘅比喻。咁不如我哋一齊去讀一讀。喺路加福音14章7至到14節，耶穌咧喺一個筵席裏邊去分享咗一個叫筵席嘅一個比喻，我哋一齊讀。耶穌見所請的客揀選首位，就用比喻對他們說：你被人請去赴婚宴的筵席，不要坐在首位上，恐怕有比你尊貴的客被他請來。那請你們的人前來對你說：讓座給這一位吧，你就羞羞慘慘的退到末位上去了。你被請的時候，就去坐在末位上，好叫那請你的人來對你說：朋友，請上座。那時你在同席的人面前就有光彩了。因為凡自高的必降為卑，自卑的必升為高。耶穌又對請他的人說：你擺設午飯或晚飯，不要請你的朋友、弟兄、親屬
和富足的鄰舍，好怕他們也請你，你就得了報答。你擺設筵席，倒要請那貧窮的、殘廢的、瘸腿的、瞎眼的，你就有福了，因為他們沒有什麼可報答你。到義人復活的時候，你要得着報答。Amen。我哋去睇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呢，我哋會睇到有首先頭嗰度啦，我哋會睇到其實有兩個嘅唔同嘅客人嘅對比嘅。有一個客人呢，就係嚟到嘅時候，佢坐咗咩啊？坐咗喺個首位嘅當中，係咪？即係可能佢坐咗主家席咁樣啦，類似啦，係啦。咁呢，但係突然間個主人話：喂，你唔係坐呢度嘅喎，係啊，唔該你咩啊？坐翻你應該啱嘅位，甚至坐咗一個末位。另一個呢，就係另一個客人呢，佢就冇揀去選坐一個首位，而係佢一嚟到就咩啊？揀咗一個末位，即係揀咗一個唔係好起眼嘅位置啦。咁呢嗰日呢個主人呢就同佢講咩啊？喂，你唔係坐呢度噶，你係可以咩啊？坐最主家席噶，你係貴賓嚟噶，係咪？佢坐喺呢個首位高位嘅時候，佢就滿有光彩。反而第一個嘅客人，佢坐喺咩啊？一個嘅明明佢應該坐末位，佢就走咗去想坐咗呢個首位嘅時候，佢就即係我會形容就好冇面啦，係咪？即係個主人叫佢坐翻去後邊嘅時候，我哋去睇翻呢一個。如果我哋真係去到一個嘅婚宴，或者我哋去到一個宴會嘅時候，其實我哋會想坐咩呢？咁當然啦，我頭先講話個主人家叫你坐邊就坐邊啦，係咪？係啦。但係有時喺我哋嘅人生，或者喺甚至喺屬靈嘅生命服侍裏邊，有時我哋都好想揀咩啊？揀去一個嘅首位。我哋如果係我梗係做 number one 啦，係咪？喺呢個屬世或者叫做喺職場裏邊，你梗係要做一個最咩啊？最勁嗰個啦，係咪？做老闆、做 CEO 或者做真係要不斷向上爬，去到呢一個高位嘅裏邊，係咪？係啦。咁但係喺耶穌點解會講呢一個嘅比喻呢？甚至佢講呢個比喻嘅時候，講咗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屬靈嘅原則，就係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凡自高的必降為卑，自卑的必升為高。咁其實我哋人生嘅閲歷累積得越豐富，追求好光彩啊，更高嘅位置呢，其實都好理所當然嘅。但係如果我哋知道，我哋都係被請嚟嘅一個係客人，好似過往我哋去分享信息嘅時候呢，都有講過。其實我哋人生嘅旅程，我哋都係一個嘅客旅，我哋都係被主去邀請進入喺呢個筵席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有個謙卑嘅心，我哋去領受主安排俾我哋嗰個嘅位置？我哋嗰個去完成嗰個嘅本分呢。咁其實喺屬靈上邊呢，我自己都有啲嘅反思。我記得係以前呢，好細個嘅時候呢，返教會呢，咁你係一個會眾啦，係咪？係啊，返嚟教會咁咪係坐邊都冇所謂嘅，我都唔介意，係咪？即係我最好坐後啲啦，係咪？即係唔係話坐最後嗰啲弟兄姊妹，即係坐後啲咁，其實都即係因為冇乜人留意你啊，係嘛？但係當你去喺可能教會裏邊有機會去服侍啦，哪怕可能係一個嘅招待啊，甚至可能之後有機會去到台上嘅一啲服侍，可能喺敬拜隊或者你行咗呢個台上面呢，基本上咩啊？人應該會認得你個樣嘅，係咪？即係如果喺一個群體嘅部分裏邊，係啦。咁開始嘅時候呢，哇！有人叫得出你個名喎，係啦。咁啊，又有機會帶下敬拜啊，哇！開始有啲嘅技巧啊，或者好多時候，甚至有啲弟兄姊妹會問下你意見喎，哇！咁呢開始呢，好似嗰個原先我都唔係好想唔係話要揀去一個咩嘅位置。但係當人對你越多咗一啲嘅好似嘅睇法啊，對你甚至多咗一啲嘅掌聲嘅時候呢，可能自己都會有一種嘅驕傲嘅心態可能會出現咗。係即係呢個我覺得係好值得我哋去尤其是我覺得我自己去服侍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喺屬靈嘅生命裏邊，我哋都要有一個謙卑嘅心。我哋會唔會我哋為咗得着神即係得着人嘅對自己嘅
嘅獎賞或者嗰個榮耀多過我哋去榮耀神呢？呢個喺我哋喺屬靈嘅服侍嘅裏邊，其實我哋都要好留心。但係同時間咧，喺職場裏邊其實都會發生好多呢啲嘅狀況㗎喎，係啊，即係我哋即係我哋好小心咧，唔好跌入咗哇！即係我哋要自高嘅時候咧，可能會跌咗落去喺神嘅法則裏邊咧，會變咗降卑喎，係咪？但係如果自卑嘅，反而會升為高。喺職場裏邊咧，我哋即我又諗翻轉頭啦，咁啊成日都分享呢一個，咁就係自己都有差唔多十年到嘅時間咧，都做自己即係一啲叫做自僱人士啦，做自己嘅生意咧。咁好多嘢都係好一腳踢嘅，或者叫做好多嘢都係要自己去決定，或者我去決定咁樣，係咪？係啦。咁但係當自己早年齡嘅時候咧，跳翻出嚟職場裏邊啦，係即係作為一個員工嘅時候咧，我都即係幾帶住一個好謙卑嘅心嘅，其實係啊，即係因為會覺得哇，我都脫離咗喺呢個社福界啦，可以咁講，都10幾年咧，我開始有一個好想學翻攞翻嗰個工作或者嗰個行業上邊咧嗰個嘅文化，或者甚至你嗰個職場上邊，你都要同唔同人嘅溝通啊，或者唔同嘅部分，其實都唔係好知點樣去做。我會好感恩就係當自己喺呢個職場裏邊有一個好謙卑去學習去問人，或者唔係好識嘅時候就不斷去自己去再去發掘啦，甚至我哋即係都好我都之前有分享過，自己都喺職場裏邊感恩就遇到我一個以前喺20年前啊，20年前咧一齊合作嘅一個都係基督徒一個好嘅一個同事咧，佢就係一個 partner，即係好似佢係我 supervisor 咁樣啦。咁不過都去到而家咧，因為都好感恩就係喺呢年紀裏邊咧，自己都喺嗰個工作嘅職場上邊都負責嘅嘢多咗啦，即係升咗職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喺裏邊好多時候會我而家又有另一個感受啊，就係當你我嗰時就係自己就係supervisor 講啲咩，老細講啲咩，咁咪照做啦，係咪？咁但係而家咧變咗我自己有我自己嘅同事啦，係咪？有自己下屬嘅時候咧，有時我都會都試過曾經有呢個感受，即係咧我翻到嚟嘅時候，呢啲同事唔同我講早晨嘅點解咁？係咯，即係會有呢一個。會有呢一個咁樣嘅狀況嘅時候呢，我都去體察翻當自己好謙卑喺職場裏邊去默默耕耘或者做好自己嗰個本分時候，神真係好感恩係讓自己嘅職場裏邊去有一個提升咁樣啦，係啦。但係當去到某個位置嘅時候，當自己有一啲嘅經驗，甚至有你要管理嘅下屬嘅時候，係咪嘅時候又會有另一個嘅心態又會出現咗咯，係啊，咁所以我都會覺得即係今日神去透過呢一個嘅比喻，讓我哋知道唔單止我哋去即係當我哋喺一個嘅位置、一個嘅身份裏邊，越多咗一啲嘅經驗，越多咗一個嘅狀況嘅時候，我哋會唔會都省察翻？我哋有冇一個謙卑嘅心，繼續喺呢個位置裏邊去為主去榮耀神呢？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咁而去帶出一樣嘢就係下一個神呢，佢其實教我哋點樣去謙卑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可以去繼續去行呢？原來我哋要謙卑接待小孩嘅。咁原來跟隨主呢都有好多耶穌嘅門徒啦，喺跟住耶穌嘅，諗下跟住耶穌嘅時候，佢哋都會喺度爭位嘅喎，係嘛？爭邊一個為大啊嘛，係咪？喺路加福音呢，同樣9章46至48節嘅裏邊呢，就有一個咁嘅爭論出現咗。咁不如我哋都一齊去讀一讀。門徒中間起了議論，誰將為大？耶穌看出他們心中的議論，就領一個小孩子來，叫他站在自己旁邊，對他們說：凡為我名接待這小孩子的，就是接待我；凡接待我的，就是接待那差我來的。你們中間最小的，他便為大。其實耶穌去講呢一個喺門徒中間嘅爭論呢，我諗我哋返咗教會一段時間，我哋都有聽過係嘛？即係我哋要好謙卑，甚至耶穌喺呢一度裏邊去講話要去接待這小孩。
大家有冇諗下佢話邊個想做大嘅就要接待小孩？其實大家諗唔諗到點解嘅？其實即係講到要問問題咁樣，即係點解要接待小孩呢？其實最可能我諗最直接呢。其實當門徒想同耶穌講話邊個大啲，或者我要坐邊個嘅位，我可唔可以坐首位，或者坐耶穌隔離咁樣係咪？跟住耶穌先勁㗎嘛，係咪？咁咧耶穌就咩啊？叫咗個小朋友嚟，叫咗小孩子嚟，佢話邊個咧接待呢個小孩咧，就係接待我啦。凡接待我嘅就係接待天父，係嘛？差我來嗰個係你們中間最小的，他便為大。我會睇到其實小孩子，大家有冇接待過小孩子先？首先問下，即係我諗就唔好諗自己啲仔女先，我哋諗人哋嘅呢啲小朋友。如果你接待咧其他嘅小朋友咧，如果我哋好功利咁去諗咧，我直接啲講就係好似好冇乜效益嘅咁樣。即係你咧，好似我接待你請粒糖你食咁啊，係嘛？即係可能下個禮拜佢都唔記得你嘅咁樣。即係咧，或者佢唔會回報啲乜嘢俾你嘅，係咪啊？即係可能我會話我咧我關心下 Lawrence 咁樣係嘛？嘅時候，即係我唔係話 Lawrence 小孩子啊，即係關心下 Lawrence 嘅時候，可能 Lawrence 都會話嘉偉多謝你啊，去完旅行都送翻啲嘢俾你咁樣係嘛？我諗小孩咧唔會嘅係咪？即係最多都係望一望你，對你笑一笑，呢個可能就係最好，即係已經係最大嘅回報。如果我哋好功利去諗，或者可能耶穌喺呢一個嘅議論裏邊呢，就係話你去接待一啲唔會對你有任何回報嘅人咯。即係呢個就係喺天國裏邊，就係即係邊個為大，就係佢哋中間最少嘅，佢就係最大。就係因為如果你嘅動機都係為着咩啊？帶住一個回報。其實你就係正正帶住一個自我或者一個驕傲去接待人，去服侍，甚至去服侍神，我哋都係為咗回報。但係神去叫我哋謙卑去接待小孩，我相信就係去讓我哋知道我哋係咪帶住一個謙卑嘅心。神叫我哋做，我哋就去做。神叫我哋嗰個去坐邊個位，我就坐邊個位。我唔去再去爭論，我唔再去為自己去揀位去坐，或者甚至唔係去揀我服侍佢定服侍邊一個，而係如果當你能夠接待到謙卑接待到小孩，呢個就係一個最大嘅神俾我哋生命裏邊一個嘅又唔敢講係挑戰啦，而係一個好好嘅功課喺我哋生命裏邊點樣去跟隨住神呢？唔單止要我哋接待小孩嘅，要我哋咩啊？好似小孩子添咁樣，我們都要像小孩，像服侍人的。喺路加福音裏邊呢，或者喺耶穌嘅教導裏邊，我真係講好多呢啲嘅。其實即係我當我預備呢一個嘅分享，即係講謙卑呢樣嘢呢，即係全本聖經有無限咁多，即係你揭親每一個人物呢，都係佢嘅生命裏邊經歷咗一種破碎，一種嘅謙卑，佢先能夠全心去跟隨主嘅。所以我哋今日去分享呢一個全心謙卑，對我自己都有一個好大嘅一個觸動嘅。其實係啊，即係會去審視翻係咪當我而家可以去分享去服侍主嘅時候，我仍會唔會好似呢個講小孩一樣，我啲繼續去跟隨主，繼續去服侍人都好似小孩子一樣去服侍人呢？係啦，咁其實佢想講咩呢？話呢個22章咁真係好得意嘅，耶穌都好有耐性嘅。其實呢門徒有咩啊？又起咗另一個爭論喺22章24至27節。不如我哋又睇下佢今次又爭論啲乜嘢好唔好啊？咁門徒起了爭論，他們中間哪一個可算為大？耶穌說：外邦人有君王為主治理他們，那掌權管他們的稱為恩主。但你們不可這樣。你們裏頭為大的，都要像年幼的；為首領的，都要像服侍人的。是誰為大？是坐席的呢？是服侍人的呢？不是坐席的大麼？然而我在你們中間，如同服侍人的。哇！呢個有即係好得意呵！耶穌啱啱即係
即係應該可能唔知係咪轉個頭啦。我哋有門徒又話咩啊？我們中間哪一個可算為啦？邊個勁啲咁啊？即係邊個大啲？邊個話事啲係嘛？咁耶穌就又講咗啦，喺外邦人裏邊有一個王係嘛？有王位去治理佢哋掌權，咁啊你又稱佢恩主啦，係啦，咁即係真係會有個大嘅人物喺度去掌管嘅。但係喺你哋中間唔可以喎。如果你裏邊為大嘅，就要好似年幼嘅，就好似小孩咁樣，係啊，就好似服侍人咁樣。咁我喺呢一個裏邊又帶咗一樣嘢，就係近好近期呢，我都可以咁講啦。近期阿女即係阿心柔呢，就要出邊補習咁樣。咁咧佢去補習嘅時候呢，咁就因為帶佢出去補習，去補個半鐘咁樣呢。咁我哋哇都唔等佢個半鐘嘅喎。咁不如就咩啊？我哋帶咗你出去，你又自己翻屋企啦，咁樣係啦，即係咧，咁就要去咧，即係我哋住荃灣啊嘛，咁就去荃灣，跟住咧就去咗太子補習，咁太子咧完咗咧，咁你就自己翻屋企啦。咁其實過往咧，我哋真係冇試過去自己翻屋企啊！我唔知在座啲家長，你嘅仔女你想大約幾多歲咁你先？即係當然可能上一代你話我12歲翻工啦咁樣係啦，咁但係而家呢一代有啲唔同噶嘛係咪？即係可能我哋哇好多嘅保護或者覺得好唔同嘅狀況咁樣啦，係啦，咁咧所以咧喺裏邊嘅時候咧，咁叫佢翻去嘅時候，佢好得意一樣嘢，因為第一次好記得。咁我哋叫佢你搭巴士係最好啦，一出去呢，有架巴士就直接就翻到屋企樓下噶啦，咁搞掂啦係咪？咁點知呢，好不幸地呢，佢第一次出師不利啦咁樣係啦，點知一第一次呢，點知嗰個彌敦道呢應該撞車啊，咁所以嗰個巴士呢，要成20幾30分鐘呢，都即係佢真係等咗20幾分鐘都未到。咁跟住佢就即係 WhatsApp 我，喂點算啊？等咗咁耐，同埋嗰個巴士寫咩不斷延誤啦，延誤又延誤嗰啲咁樣啦。跟住我就話：咁不如搭地鐵啦咁樣，係啦。咁咧佢係從來冇搭過地鐵嘅，唔係即係從來冇自己搭過地鐵，得唔得？係啦，係啦。咁你知啲地鐵好得意噶嘛？你落到去咁你就要究竟呢邊定嗰邊咧？哇！佢咧就將佢行到去地鐵站又影幅相，係咪呢度啊？跟住行到落去嘟完入去，咁係咪呢一度等啊？跟住去到咧，跟住我哋又要再轉多架小巴先翻到我哋屋企啊！跟住佢就喺每一個嘅每一個點咧，佢都會影幅相話俾我聽咁樣，係咪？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小孩啊，其實係啊，即係呢個就係小孩，即係佢會喺個過程裏邊，佢知道呢一個我咧，佢識路啦，佢就會問我係咪？即係逐個點就話，因為佢好擔心佢會答錯咗，頂調翻轉頭，或者佢都唔知道點樣去處理。我覺得耶穌講呢一個嘅我哋要服侍或者好像服侍人像小孩咧，就好似頭先即係阿心柔呢一個嘅狀況係啊，我就係我哋對神會唔會都有呢一種嘅謙卑，都會唔會有呢個我都唔知喎，我都好驚蕩失路。但係好多基督徒或者好多我哋信主跟隨主嘅時候，我哋都唔係幾怕蕩失路嘅，或者可能覺得我都識啦，我都咩啊？自己搞掂啦，唔使問神啦，係咪？即係唔使問人啦，係啦。即係我哋就繼續咩啊？撞到頭崩額裂，可能搭錯線係咪啊？或者等咗好耐都等唔到啊，繼續去咩啊？去繼續去繼續喺呢個環境裏邊兜圈。所以我會覺得小孩其實佢好多嘢都會好擔心，會唔會迷失咗？會唔會會唔會喺裏邊有好多嘢佢覺得自己未必做到係嘅時候，佢會有揾一個依靠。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去信主、相信主、跟隨主嘅時候，我哋會唔會都好似小孩一樣？我哋都好驚迷失道路嘅時候，我哋會唔會去揾主呢？喺羅馬書呢，有一段嘅經文好好，喺羅馬書裏邊去第10章第13節嗰度呢，去講話，因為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即係我哋會唔會嗌救命嘅呢？我哋會唔會同主嗌救命嘅呢？如果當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真係相信主就係我哋嘅主，佢請我哋嚟到呢
地方裏邊去服侍佢，喺生活上、生命上去跟隨佢嘅時候，佢係會話俾我聽咩啊？點行嘅喎？佢會話俾我聽啊，你坐呢度嘅咯。你會話俾我聽啊，你搭地鐵啦，係啦，即係佢會話俾我哋聽。但係如果當你冇求救嘅時候，我都唔知佢發生呢件事呢。可能阿心柔嗰日可能夜晚先翻到嚟都唔定㗎，因為佢冇咩啊，佢冇去發出嗰個求救，係咪？同樣我哋嘅生命面對可能我哋嘅而家我哋可能面對好多唔同嘅嘢㗎，係嘛？面對可能我哋嘅經濟啊，面對我哋嘅健康啊。喺人際關係啊，或者有好多生活上，甚至喺職場上面對好多唔同嘅挑戰嘅時候，我哋有冇向主去求救呢？因為喺羅馬書呢一度講話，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你信唔相信呢？如果你相信嘅時候，喺我哋大小嘅事情裏邊，我哋會唔會都去求告主嘅名呢？我哋去求問神。讓神去介入喺當中，讓神去指引喺我哋呢個嘅道路嘅裏邊呢。咁喺路加福音11章9至13節裏邊，佢有一段好熟悉嘅經文，但係我都覺得即係呢一段經文真係要成為我哋一個好大嘅提醒，就係當我哋去祈求嘅時候，神係真係會喺當中去聽我哋嘅禱告。係啦，咁我哋一齊去讀呢段經文好嘛？1、2、3起。我又告訴你們，你們祈求就給你們，尋找就尋見，叩門就給你們開門。因為凡祈求的就得着，尋找的就尋見，叩門的就給他開門。你們中間作父親的，誰有兒子求餅，反給他石頭呢？求魚，反拿蛇當魚給他呢？求雞蛋，反給他蠍子呢？你們雖然不好，尚且知道拿好東西給兒女，何況天父豈不更將聖靈給求他的人麼？ Amen。 呢個係神嘅應許，讓我哋知道，當我哋去祈求嘅時候，我哋就咩啊？當你們祈求就給你們，你們尋找就尋見，叩門就給你們開門。如果我哋去認識個主，我哋跟隨，我哋去受過神嘅感動，我哋去回應神嘅時候，我哋每個都嘗試過，我哋都知道神當我哋叩門嘅時候，神就打開佢嘅門，讓我哋去經歷到佢。同埋最後呢一節呢，我覺得好好啊！你們雖然不好，即係呢，佢真係神好似對自己講嘅話，你呢個做父親嘅都唔係好好嘅啫，其實係啦，尚且知道嗱好東西俾兒女。其實人係好多，真係好多軟弱，好多缺乏，或者甚至好多嘅驕傲，或者好多唔同嘅眼光。但係我哋都尚且會將好嘅嘢俾我哋嘅兒女，何況天父？今日天父喺當中，讓我哋知道，我哋倚靠主嘅時候，我哋懂得求救嘅時候，神就將聖靈給求他的人。即係今日我哋想唔想去領受？即係每一日，當我哋有一個謙卑嘅心嘅時候，我哋去領受神嘅聖靈，去帶領我哋、指引我哋。因為聖靈係我哋隨時嘅幫助，呢一個係好重要。我哋即係好想我哋即係再一次去提醒我哋，全心去謙卑喺神嘅當中。我哋下一個再去講埋呢個腓立比書2章3節。其實全心謙卑呢，其實係都係一個自我評估嚟嘅。即係好似頭先話呢，可能喺我哋生活上邊一啲好簡單、好細微嘅一啲嘅細節嘅時候，我哋都可以去經歷主嘅，我哋都可以咧去求告主嘅，讓神去帶領我哋唔偏離喺佢嘅道路嘅裏邊。所以呢個係一個自我嘅一個評價咯。喺腓立比書2章3節，不如我哋一齊去讀啊！凡事不可結黨，不可貪圖虛浮的榮耀，只要全心謙卑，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喺呢一個嘅經文裏邊，正頭先啲門徒成日話邊個大啲，邊個勁啲嗰啲，係咪？其實佢哋唔多唔少都有一種咩啊？有一種結黨啊，係咪？即係建立佢自己嗰個嘅權力或者嗰個勢力嘅裏邊，係咪？即係當耶穌哇讚你應該係最勁噶啦咁樣嘅時候，佢哋就哇咁啊多人跟我啦咁樣，係咪？即係但係神裏邊喺聖經裏邊去話凡事不可結黨，亦都唔好貪圖虛浮嘅榮耀。點解人會想揀去，或者頭先嗰個比喻裏邊嗰個人係會揀去守衛，點知最後好慘地俾個主人叫佢翻去末位？其實即係因為佢都好想
去貪圖一個虛浮嘅榮耀。但係喺聖經裏邊話，只要全心謙卑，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我去睇呢一個嘅經文嘅時候，全心謙卑呢，好字面去解釋嘅，就係我哋要心裏邊都要好卑微。但係卑微講緊唔係要去自卑咯，而係用一個正確嘅評估啊自己嘅態度，即係我究竟我今日面對呢件事，我面對可能喺我哋喺人生面對一啲嘅困境或者一啲嘅狀態嘅時候，我去評估翻係咪我係好依靠咗自己呢？我係咪好多自負或者自誇呢？定係我為自己留咗一啲位置冇放手俾神呢？喺聖經裏邊講話，看別人比自己強，就係唔係低估自己嘅才能，唔係話自己人哋一定係叻過自己，唔係。我哋唔係要去講呢樣嘢，而係我哋能唔能夠造就人嘅生命？亦都唔好咁多計較喺人同人之間嗰種嘅狀況。我去睇查考咧謙卑呢樣嘢咧，咁有一個形容，我覺得都幾特別嘅。佢有啲學家學者啦，咁啊，去形容謙卑咧，就好似呢一張地氈咁樣。即係如果你係謙卑咧，你就要做嗰張地氈咁樣。係啊，哇！咁你即係做地氈即係點啊？大家而家做咩？俾人踩係嘛？哇！咁好慘喎咁樣，即係踩到扁晒咁樣。係啊，但係我會睇正面少少。我係講緊一個謙卑，確實我哋係讓做即係等於一個紅地氈係嘛？即係我哋可以造就人嘅生命，甚至我唔去睇人咁簡單，即係我去睇我哋嘅生命會唔會去讓神好似依家銅地氈裏邊去彰顯佢嘅榮耀喺人前呢？即係呢一個都係我相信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睇法。但係如果我哋去講嗰個嘅學者去講謙卑嘅張地氈，都唔係太過過分嘅。其實係啊，即係我哋去諗翻耶穌佢喺十字架上邊為我哋所擺上佢受嘅辱罵，所受嘅鞭傷，其實真係會喺聖經裏邊都有講好多嘅踐踏，係咪啊？咁我哋如果要學效耶穌嘅嗰種嘅柔和謙卑，其實正真係有呢一個有呢個意味，有呢一個喺我哋去話要活出一個謙卑嘅一個生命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以耶穌佢呢一個嘅成為我哋嘅榜樣呢？係啦，咁我會睇謙卑，亦都好多時候調翻轉就係即係驕傲啊嘛，係咪？係啦，其實喺我哋生命裏邊亦都有好多隱藏咗嘅驕傲嘅，係啦，即係可能隱藏咗嘅驕傲就係我哋可能會拒絕咗神嘅呼召都唔定嘅喎，係啦，即係好多時候我都即係喺即係教會一段時間啦，好多時候都會有時問到弟兄姊妹係會不如去做嗰啲服侍啊，或者嗰樣嘢，咁可能啲弟兄姊妹未係時候啊，未得閒啊，即係佢有好多自己嘅咩啊，好多嘅事情啦，或者佢覺得我未有能力去做啊，我唔願意去做啊，留翻俾佢做啦，佢就做得更加好嘅，會係咪？其實你去諗翻呢一種都係一種唔謙卑，或者係另一種嘅隱藏咗嘅驕傲。即係我哋正有一個好好嘅機會，讓我哋去服侍主，去回應神嘅時候，我哋反而冇去接受呢個回應，反而係繼續揀翻自己嗰個位置。我都係做翻呢啲得㗎啦，係啦，即係我哋冇去做到神俾嘅機會，我哋去做嘅事情。所以呢個亦都去帶咗我哋下一個去講，就係話，如果我哋要去一個謙卑嘅一個生命喺呢個世上邊，作為呢個客旅，我哋能唔能夠做一個忠心嘅管家，一個真正我哋頭先話凡自卑嘅必升為高。你話哇個個都想喎，咁但係你要去好謙卑又要自卑先有提升。但係你要諗翻真正嘅提升係從神而嚟嘅，即係唔係我哋要即係今日去分享呢段經文，我哋唔係要去耶穌嘅重點，真係我相信唔係話你要向上爬，要去揾好多錢，去到好高位係唔啱，而係要我哋知道真正嘅提升係從神而嚟，而我哋嘅生命有冇做好一個忠心嘅好管家呢？我哋一齊讀路加福音16章10至12節。人在最小的事上忠心，在大事上也忠心；在最小的事上不義，在大事上也不義。
倘若你們在不義的錢財上不忠心，誰還把那真實的錢財託付你們呢？倘若你們在別人的東西上不忠心，誰還把你們的自己的東西給你們呢？喺呢段經文裏邊呢，佢帶咗就話喺我哋嘅生命裏邊，要喺小事上邊要忠心，大事上都要忠心啦。喺錢財上忠心，喺別人嘅東西上面忠心，我哋就會得到喺神裏邊，我哋即係佢會神就會將我哋就會提升啦，即係會將你們自己的東西給你們啊嘛，係咪？係啦，即係所以其實喺裏邊就係好在乎我哋生命有冇一個忠心，即係如果當我哋係成為一個忠心嘅管家，我哋就能夠去活現咗一個謙卑嘅一個嘅生命，讓我哋能夠得到咧真正嘅喺從神而嚟嗰種嘅提升。所以哥林多前書4章2節呢，所求於管家的是要他有忠心。即係如果我哋今日作為一個神嘅管家，喺神國嘅管家，或者我哋去跟隨主，我哋有冇呢一種嘅責任呢？我哋有冇呢一個嘅忠心，去讓我哋知道，當我哋去忠心嘅時候，提升嘅責任呢，就係個主人嘅啫，係嘛？即係我哋講嚟講去就係話啊，主人就係要去叫你坐邊就係坐邊一度。即係好似約伯記裏邊收取係嘛，就喺神裏邊，而咩啊？俾你嘅係施予都係喺神嘅手裏邊。我哋有時我哋會調翻轉，我哋就會覺得我憑咗自己嘅努力，我就希望可以得到一個嘅提升，但係最後可能帶嚟嘅就係好多嘅比較，好多嘅失望，或者甚至我哋唔能夠好忠心嘅去完成一啲所謂嘅小事，因為我哋會覺得咁少嘅嘢，我啲大人物唔使搞啦，揾啲細嘅去做得噶啦，係咪？即係我哋好多時候會揀咗一啲明明神要讓我哋去成長嘅事情，我哋錯過咗。但係喺一件小事上，好似呢段經文裏邊，喺小事上嘅忠心，大事上先會有你份。喺最小嘅事上不義呢，其實都會引發到喺你嘅生命裏邊都成為咗有機會有個不義嘅一個嘅狀況會出現。所以都鼓勵大家唔知大家有冇去聽過，即係我哋都好中意啲心理學嗰啲啊嘛，係咪？曾經心理學裏邊咧有一個好出名嘅研究啊，係咪？即係個實驗啊，就係一個棉花糖嘅實驗啊。大家有冇聽過？即係個棉花糖嘅實驗呢，就係將個棉花糖擺喺個小朋友面前，係咪？跟住呢，嗰個實驗員呢就話：你而家呢可以食咗佢嘅，但係如果呢你等我出咗去再翻嚟嘅時候呢，你就可以有2粒棉花糖咁樣，係咯。咁個研究結果，大家有冇人要理解過？個研究結果其實都就係一半一半啦。有啲就可以咩啊？即係有啲就話，即係等到個實驗員翻嚟，哇！真係有2粒棉花糖，係咪？有啲呢就甚至其實有段片睇啊，不過我今日冇咁樣 cap 出嚟，好長嘅段片，係啊。咁有啲咁我見過嗰段片呢，有啲小朋友呢就即係呢舐嗰粒棉花糖，幾聰明嘅其實係咪？舐嗰粒棉花糖舐完拜拜咯，即係我冇食到啊，係啊，幾犀利啊啲招係嘛？咁但係有啲就咩啊？一出去就即刻攞咗嚟食啦，係咪？係啦，即係會有呢啲情況。咁當然呢個研究好想帶出一樣嘢嘅，就係話，如果當你有一個全心嘅一個嘅耐性啦、忍耐啦、抵受誘惑嘅能力呢，咁日後呢個小朋友喺呢個學校啊、職場嘅成長裏邊呢，咁應該有機會去能夠抗壓能力更加高咁樣啦，或者抵受到誘惑咁樣啦，係啦。咁其實呢一個咁樣嘅研究其實都幾似我哋今日分享呢一樣嘢，就係我哋有冇一個全心謙卑去等候神佢自己嘅時間呢？係嘛？即係好似聖經裏面講話，神一定會咩啊？提升你嘅喎，神一定會當你成為一個忠心嘅管家嘅時候，就好似嗰個小朋友，你忠心睇住粒糖，係咪？即係你等我翻嚟，你有祝福㗎，你有雙倍嘅祝福㗎，甚至係咪？係啦。咁同樣，當我哋去
去喺聖經裏邊去講話，你喺小事上面忠心，神係必定會俾咩啊？大事俾你嘅。神呢會讓我哋嘅生命裏邊係會提升嘅。咁我哋有冇呢一個嘅信心？我哋去等候神俾我哋嗰個嘅恩典同埋祝福呢？係啦。咁我哋去再睇多一個一段嘅經文。呢段經文呢，其實就係頭先我哋講話喺聖經裏邊，如果講開謙卑呢一個嘅題目呢。差唔多個個嘅聖經裏邊嘅榜樣嘅人物呢，都可以成為我哋一個嘅榜樣啦，係啦。咁而其中呢，我想抽出就係呢一個係耶穌對彼得，即係當彼得咪3次不認主之後，耶穌就釘咗十字架，死後佢復活之後呢，佢再喺海邊見到彼得嘅時候，咁耶穌就同佢講咗3次我愛你噶嘛，係咪？即係要去照顧神嘅，即係要去照顧神俾佢嘅羊啦，係咪？咁跟住之後呢，再講咗呢段經文。呢段經文就係話，我哋喺約翰福音21章18至到19節，不如我哋都一齊去讀呢段經文啦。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你年少的時候自己束上帶子，隨意往來。但年老的時候，要伸出手來，別人要把你束上，帶你到不願意去的地方。耶穌說這話是指着彼得要怎樣死，榮耀神。說了這話，就對他說：你跟從我吧。Amen。話原來呢，當耶穌最後呢句話你跟從我吧之前呢，其實就係帶咗一個叫彼得去預示預言。彼得點樣死去榮耀神嘅？即係咧呢一個，如果咧一路推返去上前呢，其實就係如果當我哋知道我哋只係管家嘅啫，我哋凡事去聽命喺神嘅裏邊呢，就好似呢段經文裏邊，我哋後生嘅時候，我哋自己中意咩啊？做咩就做乜，我中意揀邊度坐就邊度坐，係咪？但係如果當你嘅生命喺神嘅成熟裏邊去建立到一個成熟嘅屬靈嘅生命嘅時候，你要伸出手來，人哋帶你去咩啊？去邊度？甚至你唔願意嘅地方，神去預言彼得，即係佢預言佢點樣死嘅。其實佢預言點樣為主而死嘅。其實係啊。但係如果當佢為主而死嘅時候，佢能夠榮耀到神。彼得最後耶穌對彼得呢個呼喚或者呢個嘅呼召嘅時候，你跟從我吧呢，彼得係真係聽咗一句咁樣嘅說話，佢都願意咩啊？去跟隨主，佢真係讓耶穌成為佢生命嘅主。所以我鼓勵大家，或者我彼此去鼓勵我哋嘅生命嘅時候，我哋領受咗，可能你有時我哋會即係你行神嘅道路，好多神嘅話語啦。可能你話哇點樣做啊？要聖人先做到嘅喎，係啦，即係或者我要跟足晒咧，好蝕底嘅喎，係啊，即係有時跟足好多真理上面嘅嘢，你好多嘢唔好真係你做咗唔係好覺嘅，係咪？但係可能喺你嘅生命裏邊，你就同主遠離咗。咁正正好想鼓勵就係我哋去知道。如果我哋要去跟從主嘅時候，即係可能有好多嘅事情，或者你遇到嘅人，或者你遇到嘅場景，甚至你嘅角色裏邊，可能未必係你最願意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都仍然去相信萬事都互相效力，讓叫愛神嘅人得着益處，即係一切都喺神嘅裏邊。如果神要我哋擺得我哋喺呢個位置，好似頭先阿 Bess 都講咗句説話，都幾鼓勵喎，就係即係神一定量過俾你，佢先會擺嘅，即係佢唔會過於你所唔能夠承受到一個嘅狀況。咁所以我都鼓勵大家，甚至好似彼得咁好犀利噶，即係佢係甚至係能夠為主而死去榮耀神呢一個。但係彼得仍然願意去踏上喺呢一個嘅道路裏邊。咁當然啦，神唔係要我哋點樣個個都要死咗先去榮耀佢，而係我哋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其實係為即係如果喺個靈意裏邊去諗，其實就係讓我哋嘅老我，讓我哋嘅驕傲去死去，讓我哋能夠謙卑去讓神去帶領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想最後分享埋呢一個嘅最後呢一個比喻裏邊嘅經文，喺路加福音14章12至14。頭先我哋都讀過，不如我哋都最後都讀多一次好嘛？耶穌又對請他的人說：你擺設午飯
或晚飯，不要請你的朋友、弟兄、親屬和富足的鄰舍，恐怕他們也請你，你就得了報答。你擺設筵席，倒要請那貧窮的、殘廢的、瘸腿的、瞎眼的，你就有福了，因為他們沒有什麼可報答你。到義人復活的時候，你要得着報答。喺呢段經文裏邊，我哋好似調轉咗個身份喎。頭先我哋講話呢，係主人邀請嗰個客人啊，邀請個客人嚟坐席，佢就一係坐咗喺首位，又坐咗喺末位咁樣，係咪？而家呢一個耶穌講呢一個嘅後半節嘅比喻呢，就係講緊如果你係主人，你係主人家，你去邀請人嚟去食呢一餐飯或者呢一個嘅筵席啦嘅時候，你會邀請一啲乜嘢嘅人呢？就好似頭先我哋去分享嗰個小朋友啊，即係佢反而呢，去耶穌講好多筵席嘅比喻呢，通常都係講緊一個末世啦，或者講緊一個救恩嘅問題，係咪？即係都係去講緊我哋能唔能夠去進到同神一同去喺呢一個救恩嘅個筵席裏邊，我哋能夠去得着到咁。頭先我哋講話小朋友冇嘢報答你噶嘛，同樣喺呢一個嘅主人裏邊，耶穌佢話：如果你係主咧，你係主人呢，你擺設筵席就請嗰啲咩啊？窮嘅、殘廢嘅、跛嘅、盲嘅，係咪啊？你就有福啦咁樣，係啊，即係佢講緊一樣嘢就係、其實呢啲嘅，即係如果當日啦，或者可能去到現今都係啦，即係可能呢類型嘅人，其實佢冇機會，未必會俾到乜嘢嘅回報你，係咪啊？但係當你去邀請佢，當你去憐憫，當你去願意去同佢食飯嘅時候，即係當然嗱，記住呢一樣嘢，即係呢一個嘅經文唔係教我哋，唔係叫我哋你一定係要咁樣就即係就唔使請你啲朋友啊、兄弟啊、阿牧師啊嗰啲食飯嘅，係啦，即係就係請呢啲人食飯先得噶啦，咁樣即係當然唔係講到咁呢一樣嘢啦，而係佢嗰個比喻裏邊就係講緊去請一啲未必回報到俾你嘅人呢，就係有福。調翻轉，其實我哋如果我哋套入呢個筵席裏邊，其實我哋能夠去領受到神嘅救恩，或者今日我哋繼續有生命氣息去係跟隨主嘅時候，呢啲全部都係神嘅恩典。而呢一班貧窮嘅、殘廢嘅、瘸腿嘅、瞎眼嘅，可能其實就係我哋每一個，其實即係可能我哋就係神邀請咗嚟呢個筵席，我哋得着咗白白嘅一個恩典嘅時候，其實我哋都無以為報嘅。其實我哋冇嘢可以報答到主嘅，即係你話我帶100個人信主去報答主咁樣，即係唔係講緊呢一種嘅交易。有時我哋人係會好多時候你做咗啲好好嘅嘢，我點樣去回報你啊？其實神佢帶咗一樣嘢就係話你只要忠心謙卑喺你嘅生命嘅裏邊嘅時候，我哋仲記唔記得我哋嘅初心？即係我哋去即係起初的愛啊嘛！即係大家仲記唔記得你初信主或者第一次去真係好能夠經歷到神嘅經歷係啲乜嘢呢？當我哋如果被神呢個嘅被神嘅靈去觸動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去讓我哋嘅人生直到最後嘅時候，都能夠帶住呢份嘅謙卑去跟隨主，讓神去繼續去帶領喺我哋嘅每一步嘅裏邊呢？係啊，即係呢個係好想今日去同大家去分享一個好重要，即係點解耶穌會喺一個，其實耶穌當日咧呢一段嘅經文呢，其實佢真係喺一個筵席。如果大家記得啦，其實係喺我哋喺我上次呢去分享，佢喺一個法利賽人首領嘅家嘅筵席嘅裏邊，有個水臌嘅人佢醫治咗佢，喺安息日可唔可以治病嗰個嘅經文，嗰個嘅筵席裏邊去講呢一番嘅説話，即係佢講緊，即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恩典嘅，係啦，即係佢講緊就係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點樣去接待人，或者我哋能唔能夠去領受到就係神點樣接待我哋嘅時候，我哋去點樣去接待人，
係即係呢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對應咯。最後想做一個好簡單嘅一個總結，就係我哋好想翻去就係路加福音14章11節裏邊，因為凡自高的必降為卑，自卑的必升為高。如果我哋今日都仍然好想去，可能喺呢個在世嘅時候裏邊，我哋都好想去一個嘅高位，或者自己去揾一個嘅位置。耶穌去講話，如果你要升高，你就自卑啦，你就去謙卑你自己嘅生命裏邊去跟隨主。但係如果係一個自高嘅人，反而會降為卑。係即係呢一個，我哋能唔能夠全心去謙卑，做一個忠心嘅好管家呢？今日神已經邀請我哋去進入喺呢個筵席裏邊，我哋都有機會就好似一開始嗰個嘅客人一樣，但係我哋會揀一個乜嘢嘅位置呢？而係當主人主耶穌去叫我哋坐邊個位置，我哋係咪就坐喺嗰個位置？定係我哋仍然好想爭下邊個位先？係啦，即係會唔會有呢個謙卑嘅心，我哋去跟隨主呢？所以我都有請敬拜隊，我哋有一首嘅詩歌，好想去回應主。不如我哋一齊去站立啊！其實今日去分享呢一個嘅經文，我覺得對我自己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提醒。我去反思翻自己係咪都係一個好驕傲或者好自高嘅一個嘅人啊？即係可能表面上未必可能察覺噶嘛，但係可能喺我哋自己嘅思想裏邊，我哋內心裏邊，我哋都仍然好想有好多喺各個高位啊，或者我都會覺得我哋有一啲人生嘅閲歷啦，我有啲嘅認知啦，有啲嘅學問啦。如果要做一個謙卑、為小事都要忠心嘅管家嘅時候，有時我都會覺得好似好難做，唔係好容易。我都好想知道究竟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點樣去行喺一個謙卑嘅道路裏邊。但係好感恩頭先即係喺彼得呢一個嘅經文裏邊，我覺得神係提醒我呢個係神今年呢提醒我嘅一個好重要嗰個經文，就係當我哋如果屬靈成熟嘅時候，我哋要伸出手來，別人要將我束上，帶到我不願意嘅地方。但係當咁樣去做嘅時候，當咁樣跟隨主嘅時候，我哋能夠去榮耀到主。我想一路去唱呢首詩歌嘅時候，我哋去再一次以耶穌去十架犧牲嘅榜樣，成為我哋一個嘅感動。有願神嘅靈今日去感動我哋，讓我哋謙卑唔係突然間出現嘅一個嘅心，而係我哋喺我哋每一日每一個嘅細節，每一件嘅小事，對住我哋每一個人，可能我哋生命裏邊每一個嘅挑戰，或高或低裏邊嘅每一個嘅回應，每一個嘅內心嘅反應，每一個嘅行動。主啊，多謝你，主啊，感謝你，主啊，知道呢一個嘅筵席係耶穌你用你嘅寶血，用你嘅十架去買贖我哋每一個嘅生命。主啊，讓我哋今日去進到喺神你呢個嘅筵席呢個邀請嘅時候，主啊，讓我哋活着嘅再唔係我哋，而係耶穌基督你喺我哋裏面活着。主啊，有時我哋都好軟弱，我哋好多嘅驕傲，好想爭位，好想有好多嘅榮耀喺人前發生。但主啊，求你真係今日就將一個謙卑嘅心，一個謙卑嘅心態，你充滿喺我哋嘅裏邊，讓聖靈你帶領我哋。聖靈啊，求你親自你嚟到當中。弟兄姊妹，鼓勵呢個時候，如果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仲未識得向主去降服，去
去謙卑，去向主去嗌救命。我哋呢個時候，你向主即係交託我哋嘅生命裏邊嘅挑戰，我哋嘅問題，我哋交俾我哋嘅主，讓神再一次作我哋生命嘅主，讓神喺我哋生命嘅寶座裏邊成為我哋嘅主，佢坐上喺呢個位置，我哋自己退翻落嚟。主啊，求你嚟幫助我哋，弟兄姊妹嗰日嘅時候，你去禱告，為着你自己嘅生命去禱告，為着一個謙卑嘅心去禱告。哈利路亞，沙呀啦啦啦，西達達呀，沙呀啦啦，沙啦啦，沙啦巴巴西達。生命裏邊仲有好多嘅比較，好多嘅計較，唔能夠忠心去作呢個管家嘅時候，主啊，求你真係讓我哋今日我哋就藉着呢個時候，你更新我哋，求聖靈你提醒我哋，可能而家我哋生命裏邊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有好多唔同嘅角色。神你喺你嘅話語，你真理裏邊已經教咗我哋好多，但有時我哋會覺得好似咁樣唔得㗎，我哋都有呢一種抗拒，或者可能對神你話語有時甚至唔係好認同。主，求你去更新我哋呢個心思。主，讓我哋知道，我哋凡自高嘅必降為卑，自卑的必升為高。主啊，求你真係揭示，讓我哋知道，有時我哋靠自己嘅呢啲嘅方法係行唔通。讓我哋能夠睇到神，你讓我哋要耐心去等候你嘅時候，嗰個嘅祝福，嗰個嘅恩典。聖靈，求你工作，求你揭示我哋內心裏邊嘅軟弱。弟兄姊妹，呢個時候最後我哋都用多1-2分鐘嘅時候，你向聖靈去求主去揭示我哋有啲乜嘢，仲有好多嘅自高嘅事嘅心態，可能喺我哋嘅工作，可能喺我哋同伴侶或者唔同人嘅相處裏邊，或者我哋對於我哋仲好有把握、好掌握嘅事情，我哋能唔能夠放手謙卑去到神嘅當中，讓神去介入喺裏邊，讓主成為我哋嘅主。主啊，多謝你，因為一切都係從你而嚟，我哋有生命氣息都係從你而嚟。主啊，讓我哋就由今日開始，讓我哋嘅生命每一日好敏銳神你嘅話語，好敏銳神你對我哋嘅提示，好敏銳我哋坐邊一個嘅位置，一切都交到喺你嘅當中，由你去帶領，讓我哋緊緊去跟隨。多謝主你嘅恩典，多謝你真係俾我哋有一個咁好嘅時間，讓我哋去更加認識你，更加認識我哋自己，更加認識我哋點樣去跟隨主，跟隨到底。多謝你耶穌，願榮耀歸俾你。我哋同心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我哋一齊講 Amen， 哈利路亞，感謝主。祝福大家，讓我哋都一同去努力，去喺神嘅道路裏邊繼續去跟隨主。今日嘅崇拜去到呢一度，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大家。